耐冇整嘅鯉魚，咁今晚諗住整呢個薑葱鯉魚。睇下條鯉魚相當大條喎，用一刀嚟比較就知啦。我都好需要揾一個大嘅鑊去煮佢。其他材料非常簡單，有啲蒜仔啦，英文呢啲叫 leek 啦 ，leek 嘅一種啦，同啲京葱都係叫 leek 嘅，英文就咁啊。呢隻係細隻嗰隻啦。咁另外需要好多葱，一大紮葱、薑、蒜頭。咁條鯉魚唔好打鱗喎，因為啲鱗煎香咗，好好食嘅。咁啊翻嚟梗係要洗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揦嘅咧，佢會有春啦，啲春攞啲即係啲蛋啊攞出嚟嘅時候，盡量小心唔好整爛佢啦，因為相當好味嘅。至於如果佢係公嘅咧，佢就有一嚿白色嘅，佢哋叫做魚鍋。其實我都唔係好知佢係咩，不過咧嗰嚿咧攞出嚟之後就係話煎咗佢咧又係好味嘅，有嗰嚿咧係好有鮮甜味道。條魚最緊要洗乾淨個肚裏邊啦，因為佢裏邊好多血嘅。咁如果佢個魚腮冇攞乾淨嘅，咁咪攞走埋佢咯。因為煮上呢啲咧就比較腥啲啦。咁條魚洗完之後就最緊要抹翻乾佢啦，特別係個肚裏邊嗰啲水就抹乾淨佢咯。咁抹乾咗之後咧，喺個魚身上面撒少少鹽啦。咁啊，魚肚裏邊都撒少少，咁啊同樣啲魚春都一樣啦，撒少少鹽。葱同蒜啊非常簡單，啲蒜咧切開佢咁樣一撅撅就搞掂噶啦。底啲白色嘅想出味啲嘅就可以打橫咁樣拖開佢咯。葱亦都基本上一樣，大截。蒜頭咁啊2粒到 OK 噶啦，細粒咪3粒咯。拍一拍搣咗啲衣佢，薑切片，薑葱鯉魚，當然要多啲薑啦。我呢一嚿咧基本上切晒落去嘅，嗱隻薑葱蒜搞掂啦。開始煮條魚，咁你真係需要一個咧比較大嘅鑊擺得落條魚咯，因為條魚要煎佢嘅。今日咧我咁啱買雞，有啲雞油，咁啊啱啦，雞油煮鯉魚。唔好太猛火，中火 OK 㗎啦。咁啊，首先咧要放條魚落去煎下佢。咁啊，起碼煎佢4分鐘、5分鐘先至好反佢。亦都可以將啲魚春咧就落埋落去煎香佢，但係小心啲魚春咧會彈嘅喎。咁啊，煎咗3分零鐘、4分鐘之後咧，就可以小心地反一反佢啦。咁啊，煎到咁上下咧，兩邊都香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落其他嘢啦。咁啊，落咗啲蒜啦、蒜頭啦、薑，鋪埋啲葱上面。咁啊，調味好簡單嘅咋，落啲鹽，咁啊稍後再試味睇下夠唔夠鹹，咁係咁多啦。咁啊要加水，最好就加雞湯啦。咁我而家咁啱有雞湯，咁啊梗係當然加雞湯啦。因為條魚都好大條啊。起碼都10幾分鐘之後先熟啊，咁啊冚蓋焗下佢。預計我都要10分鐘到啦，先再睇下佢。咁啊條魚煮咗10分鐘啦，咁第一樣嘢試一試味夠唔夠鹹先啦。哇，夠晒味，佢睇下穿唔穿得過啦，穿過即係熟啦，咁就可以熄火上鑊。都可以稍落少少豆粉落去，令到呢個汁咧就結少少先淋上條魚個面度。
咁有一個做法咧，就將條魚擺落個煲度啊！我哋啲即係以前就傳統嘅瓦煲啦，或者係用嗰啲啲生鐵煲啊咁擺落去。咁啊，要揾個好大嘅煲咯。調啲資源之後，就要攤凍佢先可以擺到落去啦。因為你揾手屈到落去噶嘛。咁我就懶啦，咁就算啦。呢個薑葱鯉魚搞掂上台啦！我睇落都好想食啊，相當美味。拜拜。